我哋而家嚟到黃仲文嘅屋企啦，我哋拜候我哋嘅東莞元老，多謝晒，多謝黃仲文兄，身壯力健，新年快樂！哇，即刻報水。同鄉會有封利是俾你，係啊，祝你啊有個利是，祝福大家身壯力健，係啦，身體健康，恭喜發財，身體健康。黃仲文兄，多謝晒，哇，好精神，好精神，多謝。黃仲文兄仲係創會會員喎，係啊，好難得啊，係啊，好，我應你哋噶，係啊，係啊，多謝阿嫂嚟到我中間，係啦，黃仲文兄，多謝。啊，好多謝黃仲文兄，好多謝會長，我哋大家一齊，今日係2月24號2026年啦，我哋嚟我嚟同各位我哋創會嘅會長會員一齊喺度拜年，多謝佢哋，我哋有自己會士，都係因為佢哋咁多朋友喺度同我哋安排，同埋同我哋籌款組織嘅一齊，多謝晒。好多謝黃仲文兄啊！係啊，好多謝黃仲文兄啊嚇！創會啊，係佢哋。哇！係啊，呢個食過翻尋味好正啊！好正啊，係啊，哇！多謝啊黃太，咁多好嘢俾我，哇！咁多好嘢出嚟嘅。係啊，果實累累啊！你有幾多嘢？我哋嚟講，係啊，食個包啊，真係好嘢！多謝阿黃太，多謝各位。多謝多謝，係啦，係啊，真係。唔係，因為你係咪有隻杯係佢㗎？你係啊，佢你唔使俾佢。係啦。你哋攞起隻杯嚟飲茶啊！唔該，有佢個杯啊！多謝你晒。記得你個杯，係我呢個。自己認翻自己嗰個攞咗佢㗎。黃仲文鄉里，自己揸住咯。客氣啦，啊！多謝晒，係啦，咁客氣啊！多謝你，多謝你。係啊，威哥。嗱呢啲阿威哥啊，係啊。多謝多謝，好嘅。唔累啊，佢冇嚟啫，依家冇啊，應該唔累啊。佢跟係咯，咁耐。阿余志成啊嘛。係啊。啊，個衫跟住跟部車。阿余志成坐咗佢架車啊嘛。係咩？係啊。早知係坐我架車啦。咁所以咧，我諗佢唔喺度啦，佢頭先話唔嚟。係啊，但係我哋代表所有東莞同鄉會向黃仲文向你拜年，多謝你為我哋創會。身體健康。真係又係啊，你身體健康。係啦。係啊，真係好難得啊！大家咁開心。你唔差好多黃老師，你要諗住冇嘢，我樣樣都健康咁就得啦。係啦，去游水啦。游水又好啊，提議唔錯，呢個好。嗱，接翻喺度啊，多謝。唔使嚟啦。哇！咁多嘢招呼我哋，多謝黃太，咁多好嘢招呼我哋啊，黃太，多謝晒啊！咁多好嘢招呼我哋，多謝。係啊，老師坐，老師。係啊，老師嚟㗎，黃仲文老師啊，係啊，我都冇見你好耐。冇見好耐，係啊，差唔多2年咯。有啊，好好，多謝多謝。我依家都係你好少出嚟咯。好少出嘅。係啊，好少飲茶。我翻呢創會會長喺溫哥華。黃仲文，多謝晒。哇！仲有繼續，哇！好多嘢食啊，多謝多謝。放學就擺喺呢度先。哇！多謝晒。已經開咗。師妹借花敬佛，開咗添啊！係咪嗰啲？師妹借花敬佛啦。呢個開嘅喎。啊？哎呀，仲有嘢食啊？係啊，好多謝，好多謝黃太啊，好多謝會長夫人，多謝。好多謝會長夫人啊，又係好多謝黃太啊，介紹我哋咁多好嘢食，係啊，多謝師妹，多謝各位。學校嘅。除得佢講，乜都得。佢草擬嗰個會章喎。係啊，好嘢。點講咧？而家唔好理佢。係啊，任你點講，今日多謝各位光臨咁我都好感謝阿會長，阿曾會長帶領。會長啊，
創會啊、會長啊呢啲啊，好多謝你嗰陣時幫手創會啊！創會咧就阿黃老師咧就支筆啊，好寫得。哦，係。所以一切嗰啲章程啊、會章啊，我哋點樣去做啊？嗰個會點樣去發展咧？就阿黃老師俾好多好寶貴嘅意見啊！係啦，所以咧，東莞同鄉會咧就好感激阿黃生黃太，即係幫我哋同鄉會創會嗰陣個艱難時期啊！係啊，係啊，黃老師俾好多寶貴嘅意見，所以今日咧同鄉會有咁好嘅成績，都由於歷屆嘅會長、理事，大家同心合力。好嘅。咁咪依家就由阿曾會長夫婦帶領啊，所以同鄉會咧就一路發展。咁啊，今時今日咧，我哋同鄉會咧都除咗個會務之外，仲好關心啲老人家，好似我咁啊。你幾健都康？時時都嚟啊，打個電話問下。阿黃老師都係。係啊，黃老師，係啊，繼續。啊，飲水思源，我哋多謝黃老師。係啊，真係多謝你唔少啊！多謝你哋創會啊，係咯。真嘅非常感恩，常懷感恩之心。係咯。嗰陣係1980、 92 1992。 1992其實咧就90年尾都已經開始。阿袁彪同埋袁周撐咧就嚟美生揾我，係佢話潮州又有，客家又有，台山又有，開平又有，喺我哋東莞冇。好嘅，係。咁咧就希望我哋東莞人咧能夠有個會，冇大家啲鄉親咧有機會見下面啊，聚集下咁樣。咁啊當時咧就我就話我都好忙嘅喎，我做生意都冇咁多時間。係嗰陣時係好旺啊！咁啊哇！其後咧就阿袁彪同袁周撐都嚟幾次。咁啊佢話我哋想做，有人識做，你後生啲啊，你應該東莞人幫下東莞人做啊。咁我就揾到阿黃老師啊、阿黃建英啊幾個啊。咁你哋又講啦，唔係淨我講喎。都係以你為主嘅，我啲跟埋嘅啫。你啲筆墨好嘢啊嘛，你啲筆墨啊，嗱當年咧我哋就知道啊，讀得書少啊。唔黃老係，師又唔同啊，黃老師係教授嚟㗎嘛。係。所以咧，一切嘅文筆啊、章程啊、會章啊，都係我哋都係聽阿黃老師即係點教我哋點樣做。所以會嘅有今日咧，黃老師嘅功勞最大。我哋都係跟佢嘅啫。冇錯。都唔快㗎。多謝黃老師。以你為主嘅。開個就講過，我講過啊，係啊，你唔配咧就話唔配。係啊，啱好嘢喎黃老師，事實係啦，呢啲正式東莞話，係啊，係咪啊，黃太？開唔開啫？講係開啦，講就開咯，唔開又唔係打電打下咯。你講就唔開㗎啦，開咩啫？打電打下。係啦，嗰啲就係啊，記唔記台啊？嘅阿袁卓威大哥咧，的確咧，我記得咧，其實1990年嗰陣時咧，溫哥華咧正值咧係非常之動亂，關於嗰個89嗰陣時係要組織一啲真係好難嘅。咁我當年咧，袁卓威大哥都嗰陣時我喺緊中華會館，咁你邀請我去話幫手，咁我嗰陣時就真係義工繁忙，咁我做唔到，但係我絕對係聽到嗰3元真係好大力。黃老師亦都係，因為黃老師佢太太又係我哋姓袁姊妹所以我呢個大姐，所以即係可以咁講，我亦都見證到你哋東莞人由冇變有。喺我雖然喺僑團嗰度咧係認識咗好多個僑團，但係由東莞會由無變有，喺華僑社會都真係東莞會真係好嘢，個個都豎起大拇指嘅。其實咧嗰3元啊，黃校長啊，冚唪唥個個人都好啊。
特別係而家近呢幾年，亦都係幾困難啦。曾會長又係好嘢，特別係曾會長嘅太太。佢依家唔係曾會長，就曾會長太太，曾會長嘅阿叔，曾會長嗰啲細佬，嗰啲堂兄弟，係咪啊？姓曾嘅，個個都出齊嚟。好嘢。冇錯冇錯，真係。講幾句啊嘛。接着呢個新春嘅期間咧，我哋就拜會咗我哋嘅永遠會長黃仲文老師咁同恩會得到呢啲元老艱辛嘅努力好似黃仲文真係好難永遠會長同埋圓桌威創會會長。我跟黃老師嘅咋。黃老師佢話你做乜？你做乜？咁我話跟黃老師，好。呢班前輩放咗咁多嘅精力落去咧，咁令到同恩會一路都沿住呢個路線為鄉親服務，呢個非常之難得嘅真係好多謝兩位。唔好咁講，好難得啊！揾到個會址喎，大佬。係啊，好難得。 3年就可以見到會址，嗱嗰陣就即係阿袁卓威大哥，你要知道嗰陣喺咁艱難嘅時期，喺咁困難嗰陣時係歷盡咧，即係89年嗰陣時，即係對於好多組織會咧，人哋都查得好緊要嘅，但係咧東莞會係最好嘅。呢個係你話嘅啫。東莞好難揾到個會址嘅，大佬。係啊，好多好老嘅都未有會址啊。嗱，其實即係好似買屋，買屋timing，係個 timing 同埋你哋嘅努力。因為當年咧就膽識當年咧我哋東莞咧啲工業好發達。係啊係啊。咁咧就啲廠家行行業業咧老師你都知道個個都揾到錢，即係嗰個年代多謝。咁變咗我哋即係有黃老師帶領咧，阿林叔阿劉國平林叔好多嗰啲袁理松好多都即係好熱心贊助我哋，贊助我哋東莞同鄉會。幾個市長都過嚟。羅志根又過嚟啦，係啦。袁理松係啊，捐好多錢係啦，捐咗好多錢啊，冇錯。你家姐，黃師嘅家姐都捐咗好多錢。係啊，真係嗱嗰陣時嗰啲鄉里佢問我阿威我捐幾多啊咁，我話即係嗰陣時劉國平咧就捐15,000蚊。咁梁哇，好厲害喎！捐1萬。係啦。咁我話你15,000啦，即係林叔佢個學生阿林叔佢話我俾幾多啊？咁我話你咪15,000咯，係咪啊？你記唔記得啊？係咯，佢好記性好記性我。係啊。嗰陣嘅15,000好犀利。好厲害！嗰時30年前啊，係啊。咗筆咧就俾嗰個學生基金㗎。係啊。咁其實東莞會嘅起都係個個。唔係老一輩都見過。而家影欣賞佢個外母黃建英義診施藥，所有鄉親嚟睇病。有個雪櫃都係佢。係啦，就你仲捐錢俾東莞會就得㗎啦。佢不但出錢出力，佢係副會長。我我當時叫佢做會長㗎，唔肯㗎。係啊，我話應該係咯，你係醫生啊嘛。醫術非常好啊。好嘢啦，我跟得好，又靠佢嘅。我有咩冬瓜豆腐都揾佢㗎，因為佢隔離一個喬信啊嘛。真㗎，係啊，真建嘅。英醫生好嘅。嗰陣時我哋幫佢出錢做講座義務籌錢，做講座要自己俾錢嘅喎，係幫人就要自己攞錢出嚟㗎，唔係攞人哋嘅錢。一段時間即係學有實習。高嘅時候東莞嗰班官員咧，個個都肯捐錢。童星捐衫啊嘛，童星。係啊。童星仲有東莞支持，捐30萬俾東莞同鄉會，又衫，去做副山長。阿林宇有冇捐到錢啊？林宇咩啊？林宇
林一昂，冇幾多錢林一昂回到啊嘛。啊，其他嗰啲就官員啊，公務員官員啊，個個都差唔多。即係啲助理，林一昂我都係咁嘅，即係打低咗嘛，為咗請翻嚟和氣永長。係但係我哋司法總司，佢帶我哋總司啊。我記得嗰啲後尾我林若琪好似喺東莞嗰個聲名好好喎，係啊，好好㗎。好好㗎。佢後尾上平反之後，咪上咗廣東省省長咯。啊童星講。跟我啱嚟咗家人，佢都記得我哋，小嘢㗎嘛，我都記得我。好似個仔仲喺東莞佢好即係個吸煙好犀利嘅林一，呢期抌咗個吸煙，哦，嗌嗌細細咁啊，但係好好傾嘅人。佢記得佢捐咗3萬。哇！係啊，好記性嘅，已經。有個時期咧，阿歐陽德嚟過，我而家歐陽德嚟過咧，就嗰陣時就阿劉比德，你唔使擔心因為我去咗多人哋話你反而要係記得以前嘅嘢，記得近期嘅嘢，嗰啲先帶佢去至講文化中心，阿劉國平同我哋劉國平住佢哋。呢件事。咁啊，嗰陣時我哋初如果嗰啲叫做想組織同鄉會，腦退化症，即係未記得以前。咁啊收尾咧佢都提咗福字俾我哋。啊，做起同啱。係啦，你如果記得近期嘅，恭喜你。黎惠康啊有人知道就係要記得以前就嗰陣時幾多年啊？嗰時所以咪恭喜。都9幾啦應該，我哋92年開始創會92年創會95係東莞市長。我係記得4蚊仔嘅嘢記得。最早係90年開始有呢個組織，係啦，有一個咁嘅一個計劃。92年創會，而家已經係33年啦，34啦。你記唔記得啊？啊，劉志剛。劉志根都好似2次。啊，袁李松，啊劉國平時嚟啦。阿劉志根依家好似做坐緊更啊。係劉志根坐緊。佢有嗰兩個字藍色。劉志根係咪太子輝嗰單嘢？嗰個仔咧。我都唔知啊，中次我同我跟我咧翻嚟食飯。就好咩啊，好犀利，發到唔清楚啊！但有個跟黃岐生反差咧，一拍蚊都冇過啊！我兩個同學有得對比啊，一樣同級啊！所以跟羅志根嗰啲發咗前我轉咗澳洲啦，老婆都去咗澳洲，仔女去澳洲，但跟阿黃岐生嗰反差咧，拍蚊都冇一個，幾個仔女都去租人地方住㗎，所以好冇唔同啊！差你走嗰條路啱啱相反。係啊係啊！啊，黃岐生反差好犀利㗎嘛，差捉錢捉嗰啲有錢佬㗎嘛。佢而家仲喺度喎，黃岐生。黃岐生佢有休咗咗係嘛？應該都成90啦，有冇啊？可能都佢，可能都有，都80尾90嗰頭。起碼80㗎啦。咩林耀都冇啦，林耀都死咗啦。係咯。呢喺出邊嘅時候。袁李松喺度。袁松嗰度，袁松好。知邊個話佢袁松係我啫？哋係咩同事嚟嘅？佢文化學師啊，咁咪提上去啊。佢好似高你啲，不過佢年紀大，一樣大啦，一樣。佢都係教書㗎喎，好似老師同我哋同事一樣，中同事開老師大會一齊開。袁李松嗰陣時，你有冇教過佢？係啊應該冇，袁李松跟文化唔好。佢你唔帶得佢幾歲？袁李松都有80啊。有，袁李松我哋有冇得坐過？袁李松同我外父咧，出邊俾佢哋好似80幾咁80頭啊！同我初薰衣草咪好咯。即係又係同事，一開中意我哋一開學師大會嘅前嗰成班啊，學師開會嘅。你長明咪好似有個書法唔知咩會嘅？書法會佢有冇參加？佢啲書法唔係好得，但係我外父又得。你外父啊？第二都講第二。我嗰日點你個老師啊？係啊，書法會長書法係啊。佢跟你老豆學書法喎，都有啲成績喎。嗱，嗰次啊，你老豆書法係咪第二啊？第一啊？東莞佢閒書嗰啲咩閒授啊，嗰陣時啊，做咗書法協會個會長第一屆。係。佢都講過啦。咁我跟住第2屆之後，佢就交低俾周偉儀佢哋，咁跟住之後佢就出嚟啦。喂，我要走啦，我翻工喎。係啊，都差唔多啦，黃老師。哇！你係咪影相？快啲！好，大家係咪坐晒嗰邊？係啊，花開富貴。
啊，可能好冇啊？我哋坐晒嗰邊，花開富貴。老師坐啊，老師。老師坐，好啦好啦，OK，係啦。我翻嚟講你坐呢度啊，你睇。哇，幾多人幫手啊！一話做嘢咁多人幫手㗎。我俾阿老師坐過嚟呢個靚位。影咗相。阿老師請坐。影完我先，你俾你睇啊，阿 Kelvin 個仔啊，OK。好啊好啊好啊，矮得啲咧，好好啊。佢坐呢唔張，係講佢平時啊，係啊我哋可以企後邊揾啲。係啊，我哋企嘅。阿仔喺前邊，我哋企後邊咁咪啦。我哋企後邊。我哋企喺後邊啦，我哋高佬。冇錯。啱啊，花開富貴啊！呢度好靚啊，呢個景。係啊，好多謝。你啲前輩啊，黃會長啊，黃老師，黃校長。仲有張凳，翻埋嗰張過嚟。係啊，你幾熱鬧，大家一齊群策群力。我坐中間，你坐。係啊係啊係啦。佢大喎，佢大佬喎。係啊。佢大我幾個月咯。係啊。跟住你嘅根本同佢兩個人唔同。係啦。打得跳得，嗰啲乜都唔得。後邊嗰個啊。係啊，都唔知幾好啊！哎呀，各位好嘢好嘢。得唔得？嚟。我想睇。幾靚啊！花開富貴。呢邊啦，或者係啦嚇。係啦，坐記喺度，花開富貴啊！多謝各位鄉里為我哋組織咗，係啊呢個東莞同鄉會啊，可以能夠成立。佢哋呢個原稿啦，係1990年開始，跟住92年正式創會，全部啲元老全部同我哋一齊，多謝晒，感恩感恩。你好，我做講。好，拜拜，我先好啦，好，拜拜。多謝黃太，多謝喂，三六黃會長，係啦，多謝晒，係啦，知道。